大家好，我係裝修大爺翁家豪。今日呢係嚟訓練嘅第5日。搞錯咗啊！應該係 V 車先係。做少少嘢先。數據啊！嗱，聽到啦，聽到啦。OK，ready 㗎啦。ready 㗎啦。盡量落嗰個 cover 住佢先。睇翻正嗰個係點？OK， 上翻。部機已經 set 好，電都滿晒。OK 嘅話，我哋就出發。等一陣 set 好主機先。提一提大家呢，就係嗰個無障礙模式啊。你呢刪鬼咗佢，轉翻一個手勢嘅模式，咁就得㗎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好似上幾條咁樣，佢呢會阻住你嘅。你又熄鬼咗個，你就熄鬼咗個無障礙模式，就係咁個啦。你熄咗佢之後呢，嗰啲咁嘅嘢就唔會嚟煩你啦，就唔會嚟煩你㗎啦，就係咁啦。廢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即刻出發。馬力十足啊！OK，let's go。玩完。都可以嘅，可以嘅。我哋陣間都係影放學嗰個場景㗎啦。嗱，我哋 ready 咯喎。鐵鏈冇落嘅嗰個消防閘。只不過佢閂鬼咗咁，只不過佢閂咗咁解啫。
經大嘅位置入。依家大上大落都得嘅。
大家咧要學我咁樣需要嗰個手機支架，佢咧係真係擺歪咗嘅，呢個唔係問題。你反車嗰個正確處理先係個問題。如果你唔肯放嗰個推進個掣咧，佢咧係會失控嘅，你會真係會對個車造成更大嘅傷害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學我一樣，正確咁樣處理。放咗嗰個，首先我哋放咗嗰個推進光線，我哋放咗之後，個車就會自己停落嚟。你唔好喺一個支，唔係即係話喺嗰個遙控車嗰度，嗰個轆仲轉緊嘅，你啊急腳一下咧就唔放，咁你到放嗰下，即係放個車嗰下咧，佢就會失控嘅，會亂咁衝，傷到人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放咗嗰個推進光先，放咗之後校翻好個車，之後先好啟動翻個車去向前開，咁啊冇問題嘅啦。咁我哋繼續放。咩原因呢？首先呢個車係後驅嘅，第二就係個皮，或者係個路唔平。咁路唔平嘅時候，佢就會凸起咗。咁所以咧就會導致反車啦。加上呢個車個重心，佢係比較高嘅，所以令到佢好容易反車。呢個就係叫槓桿原理。咁所以我哋可以繼續開車啦。依家發唔發覺有啲翹頭？繼續開。翹頭我多數講呢係力矩嘅問題，力嘅方向。你可以想像一下嗰個後轆唔喐嘅時候，嗰個轆明明係轉緊嘅，但係後轆個力推唔到，個後果就係向後。咁車嘅前面嘅重心就會降低，咁啊令到個車升起嚟啦。你要處理呢，就要減慢個速度，減少力矩對個車個影響。個車自己會識得校返嘅，但係你要識處理咯。咁我試一行慢啲啦。撞少少力啦，就會形成槓桿啦。有槓桿原理，所以我車會向上跳，喐唔到嘅其實係，同埋冇咗個支點，所以你個車冇辦法校返好，所以我哋繼續開，繼續咁樣開。慢，
但係好可惜個係咧，真係我哋拍唔到啊！個時間過咗，因為機要叉電嘅緣故咧，又入電嘥咗啲時間，所以咪咁咯。我哋下次可以早啲過嚟影㗎。Help me. 激氣啊！我哋可以試一試，不過俾油。
OK，ready，goodbye，再見啦。再見啦。